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上旋發球嘅。首先，點樣先至叫做一個合格嘅上旋發球呢？基本上呢個波落地之後呢，反彈嘅高度呢去到大約膊頭咁高呢，就算合格㗎啦。點解要去到膊頭咁高呢？因為彈到膊頭咁高呢，對手呢就係要向高位擊球啦，比較難發力，亦都好難控制啦。咁你嘅發球呢就有壓迫性啦。為咗令大家呢更加具體咁明白膊頭高係幾高啊，咁我特登呢就將部攝影機呢就設置喺個底線嘅位置啦。個鏡頭嘅高度呢較到同個膊頭呢一樣咁高。咁大家喺影片入邊呢見到個波彈起之後呢，啱啱係好似喺個鏡頭水平線嗰度呢，就代表呢個上旋發球呢就合格㗎啦。咁當然個波呢可以喺個鏡頭以上飛過呢就更加好啦。大家記住一個小貼士呢，就係要做到呢種彈跳嘅高度呢，關鍵呢就唔係死力嘅，而係呢由個波呢就喺個7點嘅方向擦去呢1點鐘嘅方向。咁你擦得靚呢，個波呢就會又旋又高啦。仲有一點呢，就係如果用新波呢，咁多啲毛呢同埋彈力好啲呢，個效果就會更加好噶啦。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呢講個上旋發球嘅。咁上旋發球咧，其實喺我哋發球裏邊咧都相當重要嘅，亦都係一種咧易學難精嘅技術嘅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探討下點樣入門啦。因為入門嚟講咧亦都係好緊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朋友咧會有少少摸不着頭腦啊，點樣開始啦啊？咁首先咧，我哋講個壓拍啦。壓拍咧，我哋咧就最好用一個 continental grip， 即係一個菜刀式嘅壓拍。亦都有啲朋友咧用一個 backhand grip 嚟壓拍嘅，咁亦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初學嘅朋友，我都建議用一個 continental grip 先嘅。我哋開始嗰陣時咧，可以咧企近網少少，咁將個波咧擺喺個身嘅後邊，開始咧感受下個 spin 係點樣嘅先。第二步咧，亦都可以咧試下啦，將個壓拍咧壓翻去個拍柄嗰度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試下喺個 T 點嗰度咧，嘗試下呢個上旋開波先。咁記住啦，我哋咧首先咧可以壓前少少，然後拋波咧就大概係11點啊或者12點嘅位置啦。開頭我哋都係唔好用一個 full swing 先，用 half swing 先。唔係啦，我哋要確保咧個波咧要個拋物線高少少，咁就會比較好啲嘅，唔需要掟落去住嘅。就起碼要高過網3-4尺啦。有一點咧都幾重要嘅，就我哋咧擊球嘅方向啊，因為平擊球咧或者 slide 咧，我哋個拍頭咧會向前多啲，但係我哋如果係個 top spin 咧就向橫多啲嘅，咁大家要留意下啦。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握翻去個跑尾咯。但係仍然要記住，我哋個揮拍個軌跡咧係掟去右手邊嘅，係打橫嘅，唔係向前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去翻底線練習咯。咁再提大家咧，我哋咧個波咧要高過網，咁同埋咧揮拍軌跡咧係向右手邊嘅。如果大家咧唔知道自己個波咧彈到幾高，或者點為之理想咧，咁我建議一個方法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喺對面嗰個 baseline 嗰度咧擺一個腳架啦，大概我哋嘅視平線咁樣，咁睇下個波咧彈到幾高咧，咁啊知道個波嘅效果係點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咧擺部手機或者係相機咧喺個腳架上面嘅，但係咧就要小心啲嚇，唔好俾自己個波咧打中喎。